走啦，攞酒嚟，走啦，攞酒過隔離。走我唔會走噶啦，我嘅責任係揾到你之後負責睇住你嘅，你打我都唔會走噶啦。呢次又俾女人呃咩啊？講出嚟係失禮啦，我又未喜歡過人，又冇人話喜歡我，我真係不知情為何物。知我坐低同你傾兩句啊，使乜自己坐開？係啊，當年我徒弟都係咁同我講。醉過方知酒濃，愛過方知唔同。有咩唔同？原來我唔飲得啊，不勝酒力啊，公孫先生。我唔憎佢呃我憎佢呃我唔到。我憎佢冇本事，唔可以呃我一世。飲。